咦，你拎過呢部喎？Yeah， 呢邊啊鏡頭，火車頭，呢邊啊鏡頭。我頂住，你哋走先啦。Zoe Kiko， 咁咧你哋做咗好多功課啦，今日咁有陽光咧，就輪到我 Jason 做咗少少嘢。願聞其詳。係咁啊！呢個地方第一要介紹就叫東郊記憶，佢係咩地方咧？就係我哋呢啲冇乜藝術天分嘅人咧，就嚟呢度去睇一啲好有藝術嘅嘢。你真係識啲嘢，你知唔知呢度咧定位為成都嘅音樂產區啊？直情又有好多科技展啊、動漫展啊，好多藝術嘅嘢、沉浸式嘅展啊，哇，勁多！我最中意、我最期待嘅地方啦。佢就知道依家，咁我知道以前。係咁呢個地方點解咁多嘅嘢發生咧？咁其實咧，因為咧佢啲重工業啦，咁都會喺呢度設廠房嘅。咁同埋因為咧中國同蘇聯係友好啦，咁所以咧係協助咗去做咗好多呢啲嘢。咁所以你認為咩汽車啊嗰啲都係喺呢度，所以你見到好多嗰啲鐵管啊、大爐啊咁樣。咁所以有咁多嘅空間，再變成而家嘅地方，事不宜遲啦。我已經俾呢個氣息吸引住，我哋要，我覺得衝入去嘢咯，純粹。哇！呢度好多咧自家品牌嘅嘢嘅喎，好正啊！係啊，同埋咧，我發覺咧呢度咧有一啲香薰啊，好似越嚟越多見到啦。但係而家見到呢間叫做咩氣味日記，係標榜緊有啲香味。我覺得五感其實好緊要。你哋覺得咧？我覺得佢哋呢度佢哋對五感嘅嘢或者五官嘅嘢、感知嘅嘢，佢哋都好有要求。我覺得。我覺得好似隨住嗰啲生活質素提升咧，大家都好着重香味啊。同埋我留意到咧，唔係我哋平時用到嗰啲香薰嗰啲名咯。我知道。如果你咁樣講係佢哋自己而家呢度，我覺得成都嘅嘢嚟嘅係。呢個名直情杜甫草堂係佢哋喺呢度，好得意喎，好有 character。好，入去睇下咯。好。你睇下，好似頭先我哋去咗嗰啲地方嚟嘅喎。青城山都有青城山嘅味道。係啊，咦？我留意到原來呢度咧應該係咧賣緊成都嘅氣味。佢嘅地方啊，成都嘅地方啊，係啊，哇，好 interesting 喎，幾有特色喎又。咁即係如果我哋買得翻去，係咪即係話我哋會成日都記住成都？冇錯。一聞起個味又諗起個地方。應該係咁。誒，幾有意義，幾浪漫其實呢件事。係啊。OK 喎，試下先。哦，謝謝你，謝謝，謝謝。你唔肚餓咩？我今次真係唔肚餓啊！啱啱先食完喎。唔係啊，我知道我大食，以前係你哋唔使串我嘅，即係我要擺入去嘅。擺入去，係啊，擺入去。係。哇，好啱 size 喎！我望唔望你㗎？好似唔望好啲，你咁樣好似好呆仔喎。影咗啦，好呆仔咧，我高個頭。哇！你真係搞事喎！你影到。唔係啊，你唔係下下都要好認真先，但係呢件事係咪好襯先？成個景係。好襯。好，唔好意思，唔好出啦個鏡頭，唔好玩。嗱，為咗慎重起見咧，我會補一張嘅 ，OK？好攰啊，快啲啊！搞事啊呢頭。藝術角度。唔係靚唔靚㗎啦，蘇爺。咁就啱啱跟翻呢條柱，都係一條線咯。 OK。呢啲就叫做火車頭地攤啦。嚴格嚟講咧，我覺得佢係市集，同埋你都覺得呢個係火車頭嘅話咧，麻煩同我行前少少，你就知乜嘢係火車頭。嗱 Kiko 呢兩架咧就真係火車啦。第一架火車咧就係主要食正餐嘅嘢啦。呢一架咧就係食甜品啊、食雪糕嘅。咁呢啲先係火車嘛，頭先嗰啲唔係火車啊。咁點解呢兩卡車會擺咗喺呢一度嘅？哇！你哋問我，你自己上網揾啦，你叻我咁多。你啊睇住啊，話你聽，你咁樣同我講嘢。我覺得咧，我哋可以喺呢度諗一諗，好似行 catwalk 咁樣，咁跟住咧，大家咁樣行咁樣，哇！做一個動作，係啦，就喺呢個牆前面。係啦，咁跟住咧就做呢個開頭啦。好啊，我覺得應該叫 kick 佢喺中間，我同你 kick 佢塊面。
Kiko 咧，然後咁跟住行近，跟住我哋係行前俾佢嘅。我哋要係咁樣行喎，拉翻個 lift，跟住佢先至行翻。有型啊，同埋好好。Hi, 嗨， it's me, brother. You 你好 brother. Where You are from so smart. Chengdu? Where from, brother? 香港。 I like your city. Yes, smile so good. Wow, wow, damn. Wow, amazing. Wow, 椰汁去了。哦， Ice, so amazing. Wow, I like your ice. Wow. 所有的東西都是好的東西。 Wow. Yes. 你聽唔聽到佢嗌喺度？ Most 含沙特的。好，我真 No 的 thank you, brother. Yes. 謝謝你， brother. 謝謝你。我怎麼可以見到你們呢？小紅書有沒有啊？ Instagram. 哦，你有 Instagram 啊？ What's your name, brother? 我都聽不懂。 What's your name? What's your name？哦，No, I add you, Jason. Jason. My name is 張國澤. 中國字。 Nice to meet you. Nice to meet you. Welcome to 成都. 好。哎，行不行？OK，拜拜，brother。呢個東郊記憶區實在太大啦，但係我哋終於行完，好攰啊！要坐低飲嘢食嘢先得啦。我咧就對呢個地方咧超多嘢行，超多嘢睇，咁就用咗都一段時間就行晒咁滯啦，行晒啊，其實太大啊。其實我覺得呢個整體感覺咧，俾我嘅感覺就好似翻咗去香港啦，去咗南豐紗廠咁。不過咧就個氛圍感嗰樣嘢再比較多啲咯，係啊，即係如果再豐富啲咯。咁我冇諗過原來哇，成都係一個咁樣嘅地點，有啲咁嘅效果。因為一直都係諗住啊四川咁樣，咁所以係真係好大嘅變化咯。係我覺得呢度吃喝玩樂文化藝術全部都有，係一個綜合體。係啊，你所以諗下我哋導演好好啦，請我哋飲嘢啦。而我哋啲嘢又 fusion 咁，又中又西咁樣，係咪？真係中西合璧就係呢啲啦。咩嘅品種都有啊！呢個係48人仔嘅 Mojito 冇酒精版，最中意飲啦。雖然而家凍凍地，但係以凍制凍，耶！我最中意飲噶啦，睇下個青檸味，真好，試下先。好中意嘅味道啊！薄荷葉、青檸，啱晒我喺度唞下，爽。我呢杯咧就係竹葉青啦，唔係酒嚟㗎，竹葉青茶，咁係呢一度嘅武夷山出㗎。呢杯茶咧不得了啦，你睇下幾落青茶，飲啖先啊，清香，直頭呢個好有飲茶嘅氛圍。只需要有呢個氛圍嘅價值係45蚊，你就可以有啦。戶外凍凍地咧，我就坐低嗌一杯黑芝麻嘅奶，佢係熱嘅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佢俾飲筒我，試一試先。好濃郁嘅黑芝麻味，唔記得講幾多錢添，48蚊。其實咧呢度點嚟嘅咧？我話你聽啊，嗱喺香港啦，咁就搭地鐵去到香港站，喺應該係話去到機場站，咁啊跟住上飛機。喂，講重點咯。唉，好啦，唔好玩啦。只要你哋有任何嘅程式係可以叫車，我就中意用高德嘅。咁咧就只要 search 呢個東郊記憶呢個地方，撳打車，咁就可以嚟到呢度，仲要係好方便嘅。明晒啦，多謝。睇你個樣，不得了啊！我等陣先，我而家食㗎啦。好啦，你唔知我而家試俾你哋。好啦，嚟咗咁耐咧，我終於食到一次係成都嘅川菜嚟嘅。咁我終於知道佢哋成都人講啲乜嘢，嗰個係唔係辣咯？佢係香同埋麻係。係啦鮮。嗯。咁我食到啦，呢一個感覺咧就係我平時喺香港食咧麻辣嗰啲咧
佢嗰個麻咧，平時個嘴會腫嘅，呢個咧佢唔會，但係佢個持久度高嘅。同埋個面會唔會即係令到你嘅咧飆晒汗嗰種？你有冇呢個塊面啊？紅咗啦，唔知個鏡頭睇唔睇？係少少嘅。係啦，所以係好 OK。呢個咧你就真係唔得嘅。我第一啖我以為你食到嘅，同埋佢而家煮緊個辣。我而家食落去第一啖係唔係辣嘅？但係咧我飆汗啦呢一刻。哦，即係佢後勁嘅。因為辣椒咧，其實咧佢哋有辣嘅原因就係其實因為濕啊，咁你食咗你出汗啦，咁跟住咧就嚟將啲濕去咁多啲咯。哦，所以我係咁流汗。係啊係。呢個好有辣椒嘅 after taste 啊！就想講佢個飯係一絕。係啊，即係我真係食完我嗌咗出嚟，因為真係好軟熟啦，好有米味啦，即係成件事哇，好好食，同埋襯埋啲汁啊！就算呢個係肥，呢個名係肥肉，唔係東坡，東坡肉唔係東坡肉啊，呢個係我哋講緊係呢個係疑似東坡肉啫。係啊，因為我哋上海菜咧，其實即係個豬踭咧，即係豬腳嘅豬腿，豬個腿嗰個成嚿嚟整嘅，咁所以佢咧係炆到腍晒，咁所以頭先佢話你食完唔會漏，係因為已經係化咗，就好似整得靚嘅東坡肉一樣。其實你食落去咧就會有個皮軟化咗嘅，但係你唔會食到油咯。佢個皮嗰啲油脂同埋佢嗰啲味咧已經係滲晒落去啲肉啦，但係啲肉係 juicy 嘅，所以呢個真係好好食。再襯埋啲飯真係一絕，我唔得，我係咁食先。繼續，晚飯就食完啦。外賣亦都啱啱好送到，係咩嚟嘅咧？拆嚟睇下。咁豐富嘅食飽咗，仲有嘢？我估係甜品。咁正，睇下我估啊好緊張啊！喂，咩嚟㗎？咁香嘅？哇，好有儀式感啲 friend 喎呢件事，攞出嚟。哇！你呢個同我唔我真係甜品喎，我估中咗喎。唔同嘅喎，一人一個啊！你睇下。攞呢個出嚟先。哇！我可以估佢係咩嚟啊？啊，睄到少少，sorry，因為好香嘅，一打開。喂，哇！我同你唔同㗎，個個都唔同㗎。係啦。啊，細心㗎嘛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就係西藏嘅藏茶。咁哦。我呢個就係金朵藏茶，係跟住呢個咧就係藏茶加咗果茶嘅。係。咁跟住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黑芝麻應該係咪啊？芝麻嘅甜品啦，係咁佢係用嗰啲牛乳啊，即係佢講緊係壯陽嗰啲牛啊，係整出嚟嘅。壯牛，sorry，壯牛係係啦，咁樣樣咯。係。咁你呢個咧就係黑芝麻嘅飲品，咁咧就好得意嘅。佢話要分開嘅，佢話亦都可以分開食又得，攬埋入去又得。咁因為呢杯嘢係熱嘅，咁呢個係凍嘅，咁所以咧你就兩種食法都可以即。係可以倒落去㗎。係啊，可以倒落去又可以分開食都得，咁你可以試下。多謝你啊！好嘢，多謝你啦。咦哇！你睇下呢個時間仲有咁多鋪頭開啊！食完又滿足，又可以行街，好正㗎。係啊，你睇下你啊，哇！仲係好多人添啊！係喎你兩個係未滿足㗎，行啦，我哋去買嘢啦。好啊，呢邊啊！不夜天啊！所以呢度超靚，你睇下火樹銀花，勁多燈飾喎。叻女，呢度就係成都嘅太古嚟啦。淨係睇下我後邊呢個飛邊鍋都架勢堂啦，超靚啊！同埋你睇下咧呢度嘅人流啊、氣氛啊，所有嘢係真係好好。嗯，你覺得咧呢度咧，如果我唔講咧，係成都，你會覺得似邊度啊？我覺得似歐洲。我覺得落地啲香港咁樣，喜帖街啊、利東街嗰個咁。啊，似喎似喎，但係佢係再可能闊多大多少少，係啊係啊人又多。我覺得係空曠同舒適版嚟㗎，呢個係。你唔好入去啦。其實我係普通人嚟嘅咋，我唔係咩名店都入得去㗎，我係入得你去。可以入去係啦睇咩叫 window shopping 啊！而家你做緊。係啊，你真係用過，佢好用，你一定要喺呢度買。嚇！係啊唔。係啊，同埋咧，我睇到咧，佢係咧，基本上咧，你喺歐洲要睇到個牌子，佢全部都齊。你歐洲見唔到個牌子，佢都有。我會覺得係好似成都嘅再另一面。
係都佢一定有呢個繁榮嘅一面，但係雖然歐洲係有，但係個感覺都幾好。佢呢度好外國化，啲燈飾好靚。如果我哋今日唔好講成都呢兩個字，我諗冇人知道我哋係喺成都。我自己有時都唔係好知自己喺成都嘅。裡面嘅 LV exhibition 唔通呢個係三國時候起嘅。三國時候啊，你睇下，回我呃你咩？有呢一啲門喎，仲要係啊。個 display 真係好靚，但係真係好靚。成個 display 頭先啱啱隔離都已經係 LV 嚟㗎嘛。嗰個係潮流係啊，版。呢個應該係展啊。係啊。即係你諗下咧，喺個咁古舊嘅物件裏邊，跟住有一個咁現代，你雖然忍唔住啦，一聽到個五字，係咯。你睇下，雖然都行，我等唔切咁行入去啊。好認真地拍緊喎。唔係，個 display 真係好靚嘛，好靚啊！真係好靚，係你點樣影都好靚，睇下，同我一樣。同你一樣咁靚仔啊！我覺得真係好悶啊！你嚟去有啲新啲對話啊嘛，係嘛？ never full。哦，我諗咧，因為個廟係好耐嘅，咁佢而家擺第一個咧，呢個都已經係1930年，咁我覺得佢裏邊現時就有啲切合翻，因為由好耐以前個廟都係好耐以前，跟住去到佢而家再新嗰個年代嗰啲，咁變咗好似係一個歷史咁樣咯，都係。原來呢個發明已經Speedy 呢個出現已經差唔多100啦，冇錯，犀利。但係佢擺到好似一棵聖誕樹咁。其實就係應該係特登咯。係啊，同埋佢真係 LV 嚟㗎。我覺得咧，Kiko 着翻件唐裝就啱。旗袍喎，係喎，穿梭呢個時光隧道，好靚。而家已經穿越啦。過嚟睇下。係。係。呢度咧，頭先你咪大家喺度講話係廟萬廟，唔係啊！呢個原來咧係呢個廣東會所嚟㗎。廣東人係啊，好似係嗰啲級咁樣，係嗰啲廣東人。哦，但係佢有錢人2014年更新完之後咧，而家就變咗呢一個文化會展嘅 exhibition。係啦。佢而家呢個係歷史建築物嚟嘅，應該係好耐以前都有㗎啦。佢嗰陣時就係廣東會館咁嘅意思。明啦，所以咧，我哋咧唔可以用第一下嘅感覺去睇嗰件事嘅。即唔係三國時代之後起嘅。我頭先一路都以為你講真嘅。呢個好靚喎，好似我哋頭先睇嗰個，我哋都睇嗰個藍色嘅燈光，係好似個銀河咁樣，係啊。唔係啊，係光嚟嘅，我覺得。你望下好似托住上面佢而家其他嘅裝飾咁樣。唔係，你有冇留意咧？我覺得咧，佢呢度嗰個氣氛好好啊，即係好有節日氣氛。係啊，係啊。佢仲係聖誕新年咁啊，我覺得。唔係聖誕節係咪都係咁咧？其實而家聖誕節都過咗啦，係啊，正常冇晒㗎嘛。即係嗰啲燈光都整到好有氣氛咯，所以我就係覺得佢好用心啊！即係佢做呢樣嘢，你晚黑有另一個景色咯。係啊。你有冇一個感覺覺得呢度係凍凍地，但係行下都覺得好 warm？因為有你哋 warm 啲。啊，我唔識講嘢。因為有我。